莎莎， Hello Miss，你好。我好 Miss 你好，莎莎，你喺邊度嚟㗎我係 Indonesia， ？Indonesia。係，結咗婚未啊你？我未結婚，你係咪第一次喺香港啊？係第一次，今日第一日 first day 喺香港係咪？係，驚唔驚啊？唔驚，點解啊？因為我想做嘢，你想做嘢係咪啊？莎莎，點解你識講 Cantonese 嘅？因為 Miss Ruby 叫我教我講廣東話，教你講廣東話。咁而家識唔識聽廣東話少少啊？我識少少，識少少係咪？咁我想問下你，如果咧你太太先生同你講 Cantonese，佢哋執筆嚕嚕嚕嚕咁樣啦，咁你唔明白，咁你點做啊？我想話對唔住太太，對唔住先生，我唔聽，講多次，係啦，記住唔該，唔該，知唔知得？知道，係啦，Hello sir in 啲香港咧，你講嘢你一定要唔該，知唔知啊？知道有 Miss，禮貌。好啦，嗱，我想問下你啊，頭先姐姐講咧，教你咧，喺香港做嘢啦，一定要下 loose plus 乾淨啲，係咪？係，咁啊，洗面係咪啊？姐姐教你點樣洗面如果係朝頭早，一定洗面用facial wash，係and 同埋夜晚，如果中陽，一定洗面同埋 facial wash，and 同埋一定用紙巾或者毛巾，知唔知啊？知道。咁如果咧同太太先生出街啊，去 shopping 啊，去 restaurant 係咪好熱喎？咁你點做啊？得唔得用手啊？唔得，唔得，要點做啊？一定要紙巾，或者毛巾，係啦，抹面知唔知？唔好用個手去抹面，知唔知道？知道未？好啦，咁我又想問下啦，莎莎，太太咧生 B B 啊，係咪？你要照顧 B B 啊？驚唔驚啊？唔驚。點解啊？點解我想做嘢我唔驚？係嗱，做嘢喺香港咧好辛苦嘅，知唔知道？知道，一定要勤力啲，知唔知道？知道，係啦，唔好懶惰，知唔知道？知道。好，唔該晒你，莎莎，唔該晒姐姐。唔該。